阿 Sir，唔該，阿 Sir。唔該。企喺度。阿 Sir， 乜你到嘛？呢場騎兵咧，騎邊隻馬好啊？上啊上啊！哎呀，真係騎兵，衰口。行啦。唉，阿次啊，你好似瘦咗咁喎，係咪班衰人蝦你啊？我瘦咗？點會啊？呢度好食好住，一日三餐，仲有定時運動，我好似肥咗啊！好在仲有1個禮拜就可以翻出去啫。不過咁啊，爹哋啊，如果爹哋出到去咧，你記住喺嗰啲窗框嗰處加啲鐵枝落去喎。我呢度住咗幾個月，如果冇咗佢，我諗我失眠㗎。咁啦，翻到出去之後，就過新加坡打你嗰邊啲生意啦。呢啲嘢到時先算啦。 Good afternoon, sir. Good afternoon, sir. 你係咪想食 pot 啊？夠晒鐘你仲唔放完出嚟 Yes, sir. 夠鐘啦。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同我仔傾得唔夠2句就話夠鐘啦。夠啦，夠噶啦，夠鐘噶啦，夠鐘啦。出到去啊，傾通宵都得咧。行你。行啊。爹哋啊，唔好食咁多煙啊，對身體唔好嘅。得啦得啦。咪行住，聽日將呢個犯人拎去通坑渠掃垃圾。Yes, sir. 嚇！喺呢度千萬身家都係咁噶啦。喂，你而家想點啊？憎人富貴厭人窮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可以搞到你連皇家飯都冇得食噶。你講咩話？講多次。而家食皇家飯嘅係你個仔，唔係我啊！如果我仔有啲咩事啊，我用晒我副身家都搞掂你。Good morning, sir. Good morning, sir. 啊！又想玩咩 Sir？冇，今日我特登嚟向3位送行嘅，啊！你唔好恃住你老豆係監獄長就咁串先得噶，你都係成日陪人坐監嘅啫，咁串，你咪出尖沙咀屈啦，見你一鑊打你一鑊啊！哦，今日你哋過街喎，冇咗你成日喺度搞事，我好鬼寂寞噶嘛，得閒咪撩出嚟屈下咯，啊！狗噏，你講咩話？狗噏啊嘛，即係門口狗噏嘢咁解啊！你講咩啊？你想點啊？你冇亂嚟啊！啊，你老屎啊！你係大碌鬼嚟㗎，你竟然出得賊啊！嚇！你老母啊！坐嚟，叫人開車。你走唔嚟？快啲！ 3457 Yes, sir. 快啲開車 Yes, sir. 4578 Yes, sir.
我話呢幾個翻得啦，你翻去先啦。手續上唔啱我啊，Sir。我夠知唔啱啦，有事我孭晒佢，快啲。Yes sir。喂，掃乾淨啲垃圾啊！你喺呢邊有啊，去嗰邊都有啊。喂，到完就排隊啦，過嚟啊！誒，過嚟過嚟，一個跟一個排好隊啊！帶佢哋埋上打燈啊！好，過嚟啊，快啲！肥仔企喺度。你個肥仔啊，你留喺度，同我掃乾淨條馬路。阿 Sir 條馬路好乾淨啊！好乾淨，得，好乾淨啊！掃乾淨佢啊！喂，唔好嘈啊，行啦，快啲！阿 Sir， 你冇事啊嘛？咩啊？喂，佢喺呢度啊！佢傷得好緊要啊！唔得啦，佢流好多血啦，唔得啦！走反啦！捉晒佢咪！大佬點啊？我哋揸個垃圾車走。你識揸車咩？肥仔，你識揸車㗎？識啊！你唔識啊？唔識啊！大佬啊，佢見到晒我，不如懟冧佢啦！咁啊，我揸嗰車同你哋走。阿仔，阿仔，阿仔，仔，仔，你哋即刻同我上車，捉晒佢哋翻嚟！喂，
頭先個司機就咁暈咗，佢暈咗會失血㗎，失血過多心啲啊你！你個同佢有親啊？唔係，佢都係因為病我先撞車啫。如果唔撞車，我哋邊有車走啊？你話係咪啊？你老母啊！如果我哋幾乎走唔甩，依家仲要坐垃圾車啊！唔好亂嚟啊死佢仔！人哋揸緊車㗎。喂，前面有博咯喎！咁點啊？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，不如你哋自首啦！自己老母，衝過去！田姐，好嘢啊！你以前練過車㗎？你使乜講？堅料啊！你以前衰咩㗎？危險駕駛，引致他人死亡。誒，後面有車追嚟，快啲！係喎。你車做咩咁㗎？係咯，點解會咁嘅咧？乜咁啫？冇油啦！落車啦！唉，走！唔知我好彩啊，因為你哋唔好彩啦，冇油都有嘅。你走啦！冇嘢，你走啦！我諗住翻去自首啊！你咁自首？自咩手啊？快走啊！走啦！佢哋一定喺附近，唔走得幾遠嘅，一定要追到佢哋，捉晒佢哋翻嚟！我走唔喐啊！走唔喐啊！我真係走會死㗎！大佬，大佬，阿偉咧？唔見啊！啊！翻轉頭揾啦！翻轉頭啦！誒，過去揾下啦。有差佬嚟！大佬，抌低佢啦！係咯，咁跟我啦，我逃生撚腳㗎。係啦，如果啲差佬問起我咧，我就點條黑路俾佢哋行，揾唔到你哋㗎。我信你唔過啊！我哋走。冇啊！呢一槍係咪我仔嘅？仲唔開白車 Yes sir。calling 總部。
做咩啊？扮嘢啊？嚇！得啦，好痛啊！喐嘢啦！冇嘢嘅，咬支樹枝俾你做拐杖啊！唔好咬樹枝啊！一棵樹嘅成長要幾廿年㗎，你咬咗啲樹枝，破壞咗佢吸收陽光嘅能力，冇咗樹枝，咁樹根就會鬆喎，咁搲唔實啲泥，咁就會山泥傾瀉㗎。收爹你幾廿年啦，信唔信咬斷隻手？喂，你執唔到你啦！好啊，你咬斷我隻手，你就唔會抌低我㗎，咁你要抬住我走喎，咁就會拖慢咗你哋逃走嘅計劃咯。呢啲咁唔合邏輯嘅嘢，你千祈唔好做啊！你收爹啊！大佬啊，佢咁麻煩，不如懟冧佢啦！喂，仲慢啊！咦，我做乜嘢啫？有人追緊你㗎，行啊！快啲啊！阿 Sir， 坐生份口供。嗯。唉，人死不能復生，敵意已死。你睇下份口供有冇問題？阿 Sir 啊，我有啲疑問噃。佢哋4個根本就唔似係拍檔嚟，曾天賜佢哋3個唔同倉，又唔同背景，而且仲有幾日佢就放監添嘅，冇可能夾埋佢哋逃獄噃。你淨係負責口供，咪咁多事，其他嘅嘢你唔好理。不過啊， shut up！而家捉到我又點啊？唉，殺死我仔，佢哋成班精人渣嚟！我要佢哋死晒！我要佢哋死晒！聽到未？聽到未啊 OK， 你放心啦，我會盡力而為，上天會懲罰殺領朗嘅兇手，你唔使失望。你哋捉我仔點？ Uncle 啊，唔好咁衝動啊！你係邊個？點可以咁隨便入嚟？哦，係你屈我仔，我仔仲有幾日就出獄啊？點會逃獄啊？你明明想害佢，我害佢，唔係你嘅仔，我仔點會死啊？你最好就係收埋佢，唔好俾我見到。如果唔係，我頭都打爆佢啊！哦，你咁？香港係法治之區啊！你估真係皇冠照萬里啊？你咁係咪 Uncle 啊，唔好啊！拉佢哋出去！我話你唔敢，即管試下我敢唔敢啊！曾生，嚟出去先講嚇，你又唔好咁衝動，有事慢慢講嚇。睇咩？走！冇俾我揾到你個仔啊！一碌碌斬開佢啊！ Honey， 唔使咁勞氣。你都係啊！如果你揾唔到佢翻嚟，我唔放過你，唔好揾我啊！我一定幫你嘅，你放心。但係呢啲咁嘅事使還手好過自己出手，你話係咪 ？Uncle 啊，我睇 Eric 逃獄呢件事係誤會嚟嘅，你唔使咁擔心。呢個咁嘅監獄長啊，心理變態㗎！你頭先聽到啦，佢話揾到 Eric 啊，就打爆佢個頭啊！佢可能係講下嘅啫。唉，如果有人害我仔啊，我都會咁做。咁其實件事係唔關 Eric 事㗎。弊在啊，嗰個變態佬唔同你咁講咧。咁點啊？二玲啊，我想你揾你以前嘅男朋友幫下手，先過警方同監獄處啲人。我唔想 Eric 有事，更加唔想嗰啲所謂同謀有事。費事啊，到時大家死無對證。我唔想 Eric 啊孭上一個殺人嘅罪名啊！嚇？揾佢。喂，大佬，咁錯動啊？有咩關照啊？點啊？認唔認得佢啊？你大佬要揾佢啊？
見過都話未見過啦。唔係咁係嘛？大哥啊，人做私家偵探，你做私家偵探，人哋專影埋啲上床相，影下啲奸夫淫婦，你又專影埋啲硬嘢，唔係拆骨就拆報警。話你知佢喺度啊，咪聽話肯定人嚟裝修。都唔俾面係嘛？唔俾面我都俾面匯豐銀行嘅。啊，拎去洗。飲杯啤酒先啦，我請嘅。喂，咁即係點啊？唔好興啊，飲杯啤酒先啦，仁至義盡噶啦。你好嘢。點啊，聖眼仔？喂，點啊，大佬？有冇見過佢啊？有啊點，冇啊點啊？有話俾我聽啦。做咩？俾10皮你免稅嘅，有冇啊？冇喎，真係冇見過佢喎。諗下咧。嗱，唔好走啊！夠膽開槍！陳 Sir， 乜咁啱啊？咩料啊？私家偵探，梗係好料啦！咁俾我得啦。點得啊？提款卡嚟噶嘛，俾咗兩個點提款啊？啊！啊！而家幾點鐘咧啊？唔使講，一定係5點半啊！你點知㗎？哎呀，逢係5點半我哋食飯啊嘛，一食飯咧我就肚餓噶啦，而家啱啱開始肚餓，即係5點半啦。啊！今日禮拜六有雞翼飯食噶，哇！我哋揾啲嘢食咯。誒啱啊！人肚餓咧就一定要揾嘢食嘅，食嘢咧對個胃好噶，因為個胃咧有啲胃酸啊嘛，胃酸咧係要溶化啲食物嘅，如果冇料到咧就肚餓，咁就會胃潰瘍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再講我打咗你胃下垂啦！唔使啦，我而家有少少胃抽筋啊！嗰邊有間屋，我哋過嚟揾啲嘢食啊！係冇啊！呢間細啊，後邊嗰間大啲啊，多嘢食噶。呢間都冇人住嘅，所以冇嘢食噶。去大嗰間咧，冇人咪啱啦，行啊！好啊！大佬啊，打爛佢好唔好啊？唔使，冇鎖噶。嚇冇鎖嘅。你點知冇鎖啊？哦，通常啲屋都係咁裝修嘅啦。入去咧，入去咧。你做咩啊？我諗住除咗鞋舒服啲嘛。有嘅。我上嚟想睇下。哦，好。我諗樓上都冇咩嘢㗎。超咩啊？阿森哥啊，嗰度好似有啲聲啊，你睇下。唉啊，真係舒服啊！唉，鬼咁肚餓，如果有啲嘢食醫下個肚咁就好啦。係，你想食嘢係嘛？我去攞。你做咩啊？我廚房嗰嘢食啊嘛。你咁熟家務嘅咩？我冇，我諗住廚房梗喺呢度啦，間間都係一樣噶啦。醒定啲啊，唔好整蠱做怪啊！喂，樓上一群都冇，喺度瞓一晚啦。嚇，過夜？肚餓未啊？入去揾啲嘢食啊！跟埋我入嚟啊！
你揾乜嘢啊？揾食嘅嘢係咪咧？罐頭咧呢度，上邊有公仔麵，碗咧就喺下邊。係啊，我煮公仔麵啊。呢個爐點開嘅咧？你識唔識開啊？喂，你做咩攞人啲嘢啊？關你屁事啊！啲你嘅咩？唔係幾好嘅。呢啲相有乜鬼用啊？劈鬼咗佢啊！冇鬼用嘅。呢啲咧，呢啲啊，食麵咧。大佬，現在係特別新聞報告。今日早上喺赤柱監獄有3名監犯逃獄，逃犯仲偷走垃圾車逃走。佢哋分別係徐大強、高麗森、曾天賜。市民如果見到上述逃犯，死啦！佢哋都話我有份逃獄添啊！電話係7356217，7356217。食嘢先啊，就去煮多2碗。你知我實接呢單 case 㗎啦。我知你唔會同我過唔去，更加唔會同錢過唔去。阿萬生，係咪錢方面有問題咧？你講啊，多都有商量。哦，鄭生，你放心啦。二玲同我咁多年朋友，佢出到聲啊，我一定會應承佢嘅。咁咪最好啦！我頭先以為你唔應承添，一切靠晒你啦。乜説話？我盡力而為啦，鄭生。多謝，多謝。係啦，鄭生。你知唔知道佢最後喺邊度出現過？香港翻車之後就失蹤。鄭生，聽聞講呢笪地方附近你哋有間別墅嘅喎，係咪？係啊。既然係咁樣嘅，咁我哋去揾佢。咁唔該晒你啊！多謝你啊！二玲啊，去救心上人嘅愛人，你話呢個愛情好偉大咧？愛情係唔可以強求噶，公事公辦好唔好？好，我冇理由同錢鬥氣㗎，係咪？我知你肯做，唔係為錢嘅。唔好睇得自己咁有影響力，得唔得？發哥，我個仔嘅事你知，若果唔想你嘅親細佬打懵仔針咧，你就要幫我做一件事。你想我點做啊？嗱，呢度有3個人，我喺和合石已經幫佢哋訂咗位㗎啦，你識做嘅啦。我應承你，不過你記住，我細佬如果喺度有咩事，我同你和合石訂多個位。咩啊？呢度係你應該去嘅地方，警察3個鐘頭之後就會到，你爽手啲。 3條大路通長江，20年來一支莊，盤古初開排8字，洪門秘密我收藏。阿發哥 call 得我哋咁急翻嚟。 到底有咩緊要事啊？大家都知道，我親細佬受緊把，佢監房老頂同我經過，話可以俾佢做假釋出嚟，但係對方嘅條件就要懟冧呢3條友。地址就喺度，今晚8點佢哋會去呢度。 差佬3個鐘頭會到，所以即係話你只有2個鐘頭去做嘢。我咁急叫你哋翻嚟，就係睇下邊個肯去做呢單嘢。
如果冇人有反應嘅，咁我就抽籤決定。好，大家抽籤啦。大佬，呢單嘢就交俾我做啦。好，好兄弟，呢單嘢就交俾你哋做啊！唉，食煙仔咧好多尼古丁同煙油嘅，比平常人生肺癌多50幾倍嘅。大哥啊，你收下口好唔好啊？咁多嘢講啊，跟住生脷癌啊！誒，脷癌唔係咁形成嘅，脷癌咧係嗰啲礦物質啊，再溝埋嗰啲。喂，揾到幾件衫，你睇下啱唔啱？我係實啱啊，佢着咧就驚短啲。係，好似有人嚟喎，快走！唔好前門啦，後門啦，揾後門走啊！ Eric 翻過嚟啊 Eric 冇事就好啦。啊！好啊佢，好亂嚟啊！你咪亂嚟啊！我叫你放開佢啊！快啲！你咪亂嚟啊！我亂嚟啊！你邊個？抌低支槍啊！唔係條女就冇命！抌低槍！點啊？慢慢踎低，抌低支槍！快啲啊！抌支槍過嚟！張生，我哋出嚟救翻二領啊！哦。你冇事啊嘛？哇，咁啊好啦。快啲報警啦 ，Uncle！ 哦。喂，掹啦掹啦掹啦！快啊！出去睇。哦。大佬啊，出面乜嘢都冇喎。嗯。你老母啊，暴選！暴選啊！冇啊！點解未死過啦？唔關我事噶，間屋都冇電話嘅。間屋你㗎？你點知冇電話啊？係啊，間屋真係我老豆㗎。仲咁串？唔係啊。誒，算啦，未必係黃氣嘅。係啊，或者我老豆翻嚟掛到我喺咪度啫。間屋係你又唔早啲講。我驚你知我係有錢仔，威脅我，要我老豆攞錢出嚟啊嘛。咁依家你又唔驚？哦，我為咗表示清白，驚到要講出嚟㗎啦。嗯，真係俾你吹脹。你又好彩啊！嚟，揾到對咁嘢俾你啊！試下佢，睇下啱唔啱？
就咁樣點着㗎？聽咗你整鞋都幾叻㗎喎！喺入邊咁耐，多學唔到啊！呢啲咁嘅嘢實學到嘅。我跟咗你咁耐，覺得你個人都唔錯啊！你衰咩啊？衰咩啊？衰冇錢。我老婆等住換腎，搶啲錢同佢睇醫生。高麗參阿嫲喺大陸啊冇人理，申請落嚟又要錢，屈落嚟又要錢，總之乜都要錢。係啊。係咧，你手車咁好，點會撞死人嘅？我送女朋友翻屋企，飲咗啲酒，咁啊，過去啲嘢唔好再提啦，你估你係辣手神探啊？佢做拍檔又咁樣，劈咗炮又咁樣，你再俾呢隻鑊我咩啊？我連食糧嘅機會都冇啊！我喺警告你啊，希望你呢次唔好再叉隻腳埋嚟，好唔好？嗱，你有你警方嘅做法，我有我做法。唔該你睇清楚啊！曾生嘅司機有咩你同佢講啊？曾生，我哋走。以暴易暴係唔得㗎，你以後收斂啲啊！陳 Sir 收到嗰個張偉上咗。陳 Sir， 病人嘅情況已經穩定，不過你唔好問咁耐，病人需要休息㗎。得啦，你放心。喂，你點啊？喂，喂！喂，咪走啊！都有冇搞錯啊？再走開槍啊！三啊，佢好似發燒咁啊！扮嘢嘅啫，肥豬咁大隻，有邊有咁孱呢？可能係對腳發炎，影響佢發燒。咁依家點啊？冇事得咁論盡啦，依家仲病埋，咁帶唔帶佢走啊？劈低佢啦，橫掂佢成日都嗌走啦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走。咩事啊？嗰條肥姐病得咁緊要，
就咁抌低佢。切，你睇佢冧樓啊！喂，大佬，我哋大家都講戾氣嘅，既然佢咁想自首，幫下佢啦。哦。Calling searching squad 1 over. Calling searching squad 1 over. Searching squad 1 over。有人打電話俾919總台知，有一名疑匪響深井附近青龍頭出現。Location 喺你哋嘅南面半公里。Over。Okay, I understand. You 開錢啊！如果唔係詐病都走唔甩啦。我喺度啊！哎呀，見到你哋真係好噶啦！哎呀，你哋同黨喺邊度？有冇搞錯啊？唔係我啲同黨嚟噶，唔係我啲同黨嚟噶，唔係啊！邊個會殺你？唔關我事噶，我早幾日就出冊啦，我點會逃走啫？我真係咪同佢哋一齊噶？你殺死我朋友個仔，你估我會唔會放過你？唔關我事噶。係。你走，走，走。我開槍！你走啦！你邊個嚟㗎？我係私家偵探嚟㗎，你咁問咁多啦。你係私家偵探啫？你走啦，行啦！喺度，我走，我開槍啊！你都知道鬼頭想點㗎啦，佢係無辜嘅，你拉佢翻去斬佢送死嘅啫。係啊，我無辜㗎。仲走？唉，仲有心情喺度食嘢嘅。如果我係你啊，就諗辦法睇下點樣洗脫罪名㗎啦。洗脫罪名同食嘢冇關嘅，我淨係知道唔食嘢係會死嘅啫。唉，都唔知二玲中意你啲乜嘢。咩話？廢話，食嘢啦。咁咩力佢？放心啦，佢冇事啊。哦，咁啊好啦好啦，唔該晒你啊，冇事就好啦。有人偷聽緊啊，收線啦。喂，係咪爹哋啊？俾我聽啊！有人偷聽緊啊！喂，我知道咗啦。咁點啊？走啦。哦。係咪 Eric 啊？佢喺邊度啫？我啱想問佢哋喺邊度，佢就話有人偷聽，收咗線。而家冇得諗啦，唯一一個辦法咧，就係首先揾出嗰兩個同你一齊逃獄嗰兩個逃犯出嚟，叫佢哋幫你做證人，證明你係無辜，咁啊點？你都識講啦，佢哋係逃犯嚟噶嘛，點會出嚟做證人啫？你唔試過點知啊？我多謝你幫我，但係佢哋都係為勢所逼啫。
如果佢哋真係唔肯講出嚟，希望你唔好難為佢哋。總之一句講晒，我一日救唔到你咧，我就冇錢落袋嘅。你條命生得好，有人幫你搏命。喂，咩事啊？好，麻煩你請問你識唔識得呢個人啊？喂，幫下我手啊，識唔識啊？唔識喎。Eric 喺邊度啊？你走嚟做咩啊？我想見下佢。我話咗佢冇事嘅。呢度啲咖啡同以前一樣咁香，你最中意飲㗎？你好講咯，究竟收埋 Eric 喺邊啊 ？OK， 我知你好掛住佢，但你知唔知而家差佬抄緊佢，古惑仔抄緊佢㗎？所以我想佢快啲出嚟澄清自己係無辜㗎。係，你同我都知，但個獄長唔知噃。就算佢知，佢都當 Eric 係兇手。公報私仇，你 Eric 死梗，冇理由嘅。香港係法治之區嚟噶嘛。嗰日如果唔係我及時趕到啊，你 Eric 啊一早俾鬼徒綁低啦。我真係好想見佢啊！唉，二玲，咪話我唔提醒你啊。呢啲咁嘅公子哥兒，淨係 playboy 嚟玩玩下，你估佢取緊你？你知唔知你喺度侮辱緊我啊？亦都係侮辱緊你自己。我都係為你好嘅啫。為我好？你知道越多越危險，佢哋班人咪人咁笨。我唔驚啊！總之可以幫到 Eric 嘅，我乜嘢事都可以做得到。你去邊啊？我去揾同 Eric 一齊喺監獄逃走嗰兩條友，冇佢哋做證人啊！我睇你兩個啊，實喺赤柱結婚都得啦。係我，阿強，坐低先講啊。阿安，你唔使講，你啲嘢我知道晒，放心。阿安，無論如何，俾隻船我哋走。安哥啊，揾條船你使幾多啊？
我哋燒黃紙唔係燒銀紙嘅。放心，隻船包喺我身上。喺嗰度，捉佢哋！阿強走啦！追佢！走啦！唔使搏啦咩？走啦！我快走啦！走啊！玉親冇命啊！仆街！我係私家偵探，你想點啊？我想帶你兩個翻去幫 Eric 做證人。你傻嘅！鎖自己！萬子，我整親隻腳啊！萬子，過嚟！過嚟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俾我炒到你哋，有你哋着數嘅啫。等我翻嚟。睇定啲。點啊？咩事啊？嚇！點解搞成咁樣㗎？哎，俾我睇睇。哇，咁樣嘅？叫咗你唔好跟住嚟㗎嘛，你又唔聽喎，都至搞成咁啦。唔使驚啊，忍住嚇，忍住啊，好快冇事嘅，放心啊。
走！三，我唔得啊！三，仆街！唔使驚。快啲放開我！我要斬死班仆街！放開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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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冷靜啲啊！冷靜？唔係你鎖住我哋，高麗琛點會死啊 ？Sorry 啊，我都唔想噶。唔想咩唔想啊？放開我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你唔好咁衝動啦，你嘅心情我好明白噶。唔關你事，行開！唔關我事。我個男朋友啊，因為你兩個無端端俾人通緝啊，唔通你真係見死不救咩？我嘅兄弟啊，監生俾人踢死啊，邊個去救佢啊？我而家俾人鎖住喺度啊，俾人鎖住啊，邊個嚟救我啊？係啊，高麗琛嘅死，我承認我要負一部分責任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啊！我拉你翻嚟係我職責嚟噶，咁你明唔明白？好，冤有頭債有主，高麗琛單嘢我唔同你計，你放開我！我懟冧班人家產然後自首，咁好未啊？對唔住，我唔會俾你作無謂犧牲。我哋出去啦，俾佢靜下。放開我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唉，點會搞成咁嘅？你講得啱，我唔應該跟住你嘅。陀手攢腳咁，二玲啊，其實我都係唔想你有危險啫。我咁緊張你，咁你都唔明？你緊張我，你緊張我以前緊張我啦，使乜等到而家我同 Eric 一齊先至緊張我？我以為你中意 Eric 有錢啫，其實佢有咩咁好啫？又肥又矮又冇型，一無是處。起碼佢對我真心啊！二玲啊，其實我一直都咁中意你嘅，你應該明白噶。日本外相中山太郎話：日本將唔會係你話噶嘛？女仔得閒咧就應該睇下電視。越獄被捕嘅逃犯張偉，尋晚8點鐘喺伊麗莎白醫院因傷重不治。冇咁大聲啊，俾佢聽到大鑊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喂！唔好阻住我！唔好阻住我！你綁手綁腳，點搵人報仇啊？來啊！
好痛啊！我哋三個一齊出嚟，而家剩翻我一個。你而家搞成咁，你有冇諗過你老婆會擔心你㗎？我老婆，我睇過你啲 file 啦。你老婆而家有腎病，入咗醫院。你咁冒險去打劫，無非都係為咗佢啫，係咪？萬一如果你傷咗嘅，咁你叫佢點算？我翻去坐，咪一樣見唔到佢。你唔諗住做證人嘅，我係唔會救你。不過你諗清楚，大過法唔係你一個人可以搞得掂，仲有個監獄長。如果你肯企出嚟做證人，篤死佢哋，咁你咪唔使着草咯。你諗下係咪？喺我未決定之前，我想見我老婆。你哋點做嘢㗎？一個月個正飯桶啊！我叫佢冧幾條友，咁小事都做唔到，仲俾人單拖踩上門，差啲連我都俾人懟冧埋啊！八哥咩啊？你講嘢啊？大家都知道，親兄都不能保弟。你為咗你親細佬，我哋全部兄弟都勞師動眾，搏晒命。而家出咗少少錯啫嘛，你點可以咁樣就揸我哋型噃？何況冚唪唥佢哋都係自願㗎。今時今日啊，我哋係求財，唔係求氣啊！你聽到啦，佢都教緊你哋嘢啊，撐我啊！而家唔通我有講錯嘢咩？仆街啊！大哥，撐我！窒住我做嘢，冚唪唥都要死！一陣唔好推錯我入手術室啊！我最怕打針。你而家係病人啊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，知唔知啊？老婆，對唔住啊！跟得咗你咁耐，對唔住。啊，醫生啊，我未見過你咁嘅。我新調嚟嘅。好痛啊！我肚痛啊！肚痛啊！得啊！醫生啊，
唔該，你睇睇個病人啦。個病人話肚痛啊，你睇睇佢啦。嚇，嚟啦。哎呀，去啦。好痛啊！嗱，冇事噶，冇事噶嚇。醫生同你打支針啊，冇事噶啦。去啦。老婆，乜你係佢老公嚟嘅咩？咁耐唔見你嚟探佢嘅？我係行船嘅，所以而家先嚟睇佢。係李醫生，我老婆佢點啊？對唔住，我驚佢過唔到呢個月。咁有咩辦法？辦法唔係冇嘅，要即刻送佢去美國接受腎臟移植手術，但係費用好貴，而且未必一定成功添。老婆，我喺度。阿強，我掛住你啊！你去咗邊啊？阿嫂啊，我同阿強去咗行船啊嘛，點知隻船行下行下，突然間打風喎，咁所以我哋兩個咪遲咗翻嚟咯。阿強，我想飲啖水。你做咩啊？病人有腎病，唔可以隨便飲水噶喎。你有冇搞錯啊？連水都唔俾人飲，想收買人命啊？係啦，姑娘啊，佢冇嘢嘅。你哋係咩人嚟㗎？三更半夜走入嚟。醫生叫我哋嚟嘅。咁你倒快啲走啦，唔好嘈住其他人瞓覺啊！好，唔該晒。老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帶你去美國醫翻好你。走啦。你休息下，我走啦。早唞啦，拜拜。好，我應承你翻去自首做證人。不過你要應承我，報案批裝出嚟之後，我要同我老婆去美國醫病。冇問題㗎。仲有，千祈唔好同我老婆講，我係賊嚟。咁而家仲等咩啫？我即刻幫你老婆搞去美國嘅手續。徐先生，唔該晒你。你咁為你老婆，你應該對佢坦白。你就為得黃小姐啦，點解你唔同佢坦白？張相影得幾好。真係估唔到徐大強為佢老婆犧牲咁大。我哋咁樣做，唔知會唔會好殘忍？行啦。
開車！想點啊？喂！好簡單啫，徐大強喺邊啊？唔好講啊！死八婆！點啊？交唔交徐大強出嚟啊？如果唔係你條女就係咁先。我應承你。係，陳 Sir，你點知我喺度？當然知道啦，我仲知道嗰日你放咗我同 Eric 啊，搞到俾條鬼頭揸你認添，係咪啊？同你做咗10幾年老友，你有幾多次好大氣過我㗎？嚟啊，有冇啤酒先啦？上次放咗你啊，嗰單嘢俾單鄉下佬及到走去報串。而家上頭好緊張啊！等陣間我要翻去俾人認添啊 ！Sorry， 我有你孭咗鑊。你估舊時咩？唯有搏佢唔認得噶啦！你都知嗰單胡鬚仔有心鋤你噶啦！講真啦，我就冇你咁瀟灑，話唔撈就唔撈啦。估唔到。抬咗10幾年鐵，唔通就咁啊打柴？喂，你特登嚟搵我，有咩好講啦？如果唔係，可能到探監先有得講噶啦。乜咁遲㗎？黃小姐咧，唔係出咗事啊嘛？係，佢喺醫院陪你老婆啊嘛。黃小姐梗係唔錯啊，俾心機啊！得啦，我會㗎啦。係啦，有件事想拜託你。起翻批裝之後，麻煩你分翻份俾張偉同高麗心，佢哋好需要呢筆錢嘅。嗯。我講咁多嘢，好似交代身後事咁添。
萬子，你冇事啊嘛？冇，我冇事。誒，你喺架車度等我，我好快翻嚟。好。喂，陳 Sir。喂，行快啲啦！我收到風啊，有單大嘢啊！咦，陳 Sir，乜你唔係停職查辦嘅咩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出去先講啦。你嚟做乜？你已經停咗職噶啦！阿 Sir 啊，有咩等我翻嚟先講啊！我趕住去救命㗎！捉住佢！阿 Sir，你聽我講先啦！拉佢出去！你個冚家鏟，你估我唔知啊？你同老張玩機嘅 ！Shut up！ Fuck you！ 阿 Sir， 你點啊？喂，爽手啲啊！快啲啦！嚟啊！你睇下，走！不要！想走？你咩啊？我冇理由咁蠢嘅，我點會幫你個仆街同大哥發作對先得噶？我教啫你啊，以後唔好立亂信人啊！而家冇時間同你解釋啊，靜靜你唔好出聲啊！你兩個唔使再做戲啦，我唔想睇，冇時間欣賞啊！大隻講，過去啊！放咗佢！抌低支槍，放咗佢啊！萬子啊！你掉落下邊走啊！掉啦！掉落去啊！掉落去啊！快啲過嚟啊！Harry 點啊？見到你真係好啦！好掛住你。Harry， 你走嚟做咩啊？冇啊！我睇到電視話徐大強嗰度個同伴俾人懟冧咗，嗰啲賊贓又喺呢度喎，咁咪走呢度睇下咯。去嗰邊截住佢哋！萬子，你點啊？萬子，過嚟！走啦！無論發生咩事都唔好出嚟啊！
楚生，你唔好亂嚟啊！你個仔嘅死唔關你哋嘅事嘅。我懟冧你！楚先生，做咩啊？我叫咗你遲啲嚟啊嘛！我係 ICAC 人員，你涉嫌妨礙司法公正。點解唔拉佢？點解唔拉佢啊？行啊！做咩唔拉佢啊？拉佢！拉佢！佢哋可以環遊世界啦！喂 ，Eric， 你唔好開心住啊！你唔好唔記得，你仲有7日期嘅，坐埋嗰7日先啦。